下呢款小朋友實鍾意食嘅棉花糖餅乾啦。材料只需要以下3樣：棉花糖、Oreo 餅、堅果類小食或者果乾。將軟綿綿嘅棉花糖放上 Oreo 餅上邊，放入焗爐130度10至15分鐘。輕易將配料壓入棉花糖，攤到15分鐘就可以食㗎啦。我哋等咗45分鐘，個棉花糖都未變硬啊！但係我哋等唔切啦，我哋要食啦。我哋擺咗入去雪櫃度雪，跟住棉花糖餅乾就硬咗啦。棉花糖硬咗都好好味。歡迎讚好同訂閱我，下次見。